各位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韓龍老師。嗱，而家俾翻個2025年3月5號啊，朝頭早嘅，朝頭早同埋晏晝兩段時間嘅，俾翻個成功例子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朝頭早咧就係出現一個咧就係亢龍有悔前嘅飛龍在天啊，咁我哋去睇睇喎。嗱，因為佢一路升嘅位，嗱呢隻木嗱，你逢親見到呢啲線咧就係開始入咗倉啦。咁我睇下會點行喎？嗱，如果睇得準咧，有時咧就係見到呢個位嗰個入啊，呢個我 mark 紅色箭嘴。嗱，依家呢個月咧我改咗少少，有啲同學話比較難睇嘅入市。嗱，停息完停一停，即係平咗倉喺度啊，同埋掛住講就睇唔到先。嗱，呢度未平嘅，咁啊呢度入咗市，雖然有回一回，但未到我哋支持位，我哋就係向啲 target 喺呢一度。咁我會用新嘅方法咧，就話如果上升嘅咧入市買嘅，就係有個紅色箭嘴向上。買落嘅有個紅色箭嘴向下，平倉嘅我知呢邊喺左手邊有條線飛入嚟，咁喺右手邊有線飛入嚟，右手邊有線飛入嚟就平倉。咁啊再睇下嗰個點行喎。嗱，做咩？一開始9點半，嘣啊中咗一個，今日呢個平咗倉啦。啊咁啊大家睇翻個表啦。嗱，呢度入啦，嗱咁啦呢度啦，呢個馬上啦，呢度平倉啦。咁啊再睇喎。再馬上嗱，呢度大致呢個唔係呢個買嘅，呢大致呢個買嘅。咁喺呢度呢個紅色虛線個平倉 set 咗止賺位，嘣又中咗兩個。嗱，跟住就睇下點喎，睇下點樣行喎。而家9點42分啦。嗱，set 咗一個高位啊，高位沽啊！嗱，呢啲就睇下先。頭先呢個高位沽呢個咧，就係韓龍老師先做到嘅咋。咁啊，大家唔好做啊！大家應該係睇準晒嗰個指標出嚟做。咁啊，呢啲就係我嘅特色嚟嘅呢個。咁啊，但係其他同學就唔好跟啦呢個。嗱，呢個頭先第二個呢個就係亢龍有悔啦，即係話咧行到盡頭啦。我哋先見到呢度有少少反彈咧，喺呢個 moment 呢個早上嚟講咧，暫時一個高位咧向咗上咧，就已經有亢龍有悔啦，即係話佢會翻轉頭啊，或者升到頂翻轉頭，或者跌到底反彈，都呢個我哋都係叫亢龍有悔。咁啊呢度咧就做咗亢龍有悔，亦都會係喺課程裏邊，我哋都會跟住呢度去睇嘅。嗱，跟住咧去到呢個時間位，大約係10點10分咧，嗱準備進入一個咧。